佢碌柒啦！佢游水過嚟未驚佢啊？OK， 今日山長水遠過到嚟錦繡山河呢一邊睇一套兩房單位啊，無敵光景啊，77方498000就有交易啦。OK， 我哋跟住鏡頭上去睇睇先。你睇下呢個咁嘅無敵光景幾靚，但係我聽講對面好猛噶噃。佢碌柒啦！佢游水過嚟未驚佢啊？下面有個龍母廟鎮住啊，498000買咁靚嘅光景房，性價比超高啦，係嘛？過嚟睇下啲房先啊！